第一位10強練習生出爐啦 ！Ivan 憑住上集打邊爐，形容到條魚生生猛猛，加埋創意觸底，成功獲得大家支持，進入10強啦！即刻睇下今集又介紹啲咩好嘢先。Hello OpenRice 嘅觀眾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開飯練習生 Ivan 啊！喺度見到我，即係代表我已經入咗10強啦！咁好開心啦，好有呢個機會可以再次同大家一齊去揾食啊！而今集我嘅任務咧同上集唔同嘅喎，唔再係由我發版啦，導演交代落我今集嘅任務咧就係揾隔離台食飯。換句話講，即係隔離台發版啊！對於我呢個伊人嚟講 ，so easy，let's go！咁今集咧，我嘅目標就係朗豪坊裏邊嘅君蘭冰室啦。君蘭我熟嘅，之前咧就食過佢啲包啦同葡撻，不過就未食過佢其他嘢啊。我記得咧 T2嗰邊好似都開咗間新嘅君蘭嘅，咁大家去旅行嘅時候咧就可以去試下啦。喺我後邊呢度咧就係旺角朗豪坊嘅君蘭冰室啦，我哋而家即刻入去先。不過喺入去之前啊，大家記住要 subscribe OpenRice 嘅 YouTube channel， 仲有跟埋附近嘅鐘仔通知，當一有新片推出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即刻知道噶啦。同埋每一集嘅開飯練習生咧都會有呢個 give away 嘅環節噶喎，詳情就喺下邊嘅 info box 嗰度，大家記住睇到最後啦。好，依家就即刻入去先啦 ，Go Go Go！我見到嗰度有台食下咧，好似食得幾好味喎，即刻過去問下佢哋先。Hello， 你哋好啊，係，Hello 你好啊，我係開飯練習生 Ivan 啊，我依家拍緊呢個節目咧，我就入咗10強，所以想訪問下你哋。其實我啱啱喺遠處望到你哋咧，已經見到你哋食得好好味。你哋呢個係咩名堂嚟㗎？呢個係開心果醬爆多士，係開心哇！即係同普通西多士，你覺得有咩分別咧？即係除咗多咗啲開心果醬之外，開心啲咯，開心啲係嘛？開心啲咯。OK。你平時係有食開開心果類嘅甜品嘅？有啊，但係我成日覺得開心果好苦啊。但係呢個食落去咧，我係覺得個苦澀味咧比個甜味中和咗，但係又唔係太甜，所以係 optimal 嘅。OK， 好。喂，你個菠蘿滑蛋又好似幾好食咁喎，係嘛？我而家停唔到口。停唔到口，即係平時食開即係菠蘿油有菠蘿油啦，炒滑蛋有炒滑蛋啦，但係好少可係見到兩樣嘢 combine 埋一齊嘅。開心嘅係佢好脆咯，菠蘿油同即係新鮮出爐㗎嘛。咁呢碟沙爹乾炒牛河同普通乾炒牛河食落去有咩分別咧？佢個沙爹味好重，同埋佢唔係因為乾炒牛河咧，平時食嘅時候咧一味得個熱啊，好興啊，但係呢個佢個沙爹味調一調咧，好味咯。睇嚟呢個位都係成家啊！咁同埋嘢飲咧，見到你呢兩支係咩嚟㗎？我支係大紅袍，我覺得好適合我而家唔可以飲甜嘢嘅時候去飲嘅。咦，你都戒緊糖啊？我都係啊！你乾炒牛河咧，都一定有少少肥膩㗎啦。咁所以咧飲啖大紅袍咧解一解膩咧，唔錯嘅。中和翻嗰個係啊！我覺得呢個配搭係幾好嘅。係。咁嗰個咧，嗰個又咩名堂咧？奶茶嗰個。呢個係佢話大紅袍奶茶，但係佢真係唔係好甜。好，咁為咗多謝你哋俾咗咁多資訊我啦，係我今餐呢餐你係嘛？我請我嘅好唔好啊？我請，多謝大佬，唔得係。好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會叫翻你哋一模一樣嘅呢一些嘢，咁我咧就再去試食好唔好啊？好，唔該晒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隔離台嘅嘢食已經全數落到嚟我嘅呢張台上面啦。咁第一個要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呢一個冰火二重奏菠蘿滑蛋油啊！哇，大家睇下呢個菠蘿滑蛋油，佢係融合咗香港茶餐廳兩大靈魂。第一就係呢個菠蘿油啦，而第二當然就係裏邊夾住嘅炒滑蛋啦。咁究竟對於我嚟講，點樣先為之一個100分 perfect 嘅菠蘿滑蛋油呢？我就得6個字嘅啫，熱、脆、嫩、凍、鹹、甜啊！好，咁依家咧就試下呢個究竟係咪100分嘅菠蘿滑蛋油先。我想講佢平時咧食開呢啲菠蘿包啊、漢堡包啊，我一定係會一啖咬落去嘅，但係呢個唔得，佢太厚啦，佢太多料喺裏邊啦，所以一定係要切開佢嚟食先食到嘅。大家可以睇下，佢係有3層喺裏邊嘅，有菠蘿包啦、滑蛋啦，同埋牛油都喺裏邊。我唔客氣啦。哇！
我啱啱講嗰6個字，6個層次，全部融合晒喺裏邊。嚟到港式茶餐廳，除咗啱啱嘅菠蘿滑蛋有之外，另外一樣一定要叫嘅當然就係沙爹牛麵啦。不過今日我唔同大家食沙爹牛麵，我哋食沙爹牛肉炒河粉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咁一個河粉點樣先為之好味呢？當然望落去啊，佢油花一定係要非常之均勻嘅。同埋咧，啱啱聽隔離台講啦，佢哋話咧，佢要求河粉咧係一定有窿邊㗎。究竟我哋呢個有冇窿邊呢？大家可以望下有冇窿邊啦。但係大家可以睇下大過塊面係嘛？當炒牛河係一定要食個蛋嘅，我覺得蛋係其中一個靈魂嚟㗎。然之後配埋啲河粉食，嚟到甜品環節啦，呢個呢就係開心果醬爆多士啊！咁一般茶餐廳就淨係得西多士嘅啫，咁呢度呢就玩呢個 fusion， 咁就加咗啲開心果醬落去㗎。咁開心果醬爆多士點樣先好食呢？第一，西多士外層一定係要脆卜卜嘅，而裏邊仲要係保持到麵包嗰種鬆軟喺度。而呢一個呢，上邊仲有層呢個開心果醬啊！我得一個要求啫，就係唔可以係死甜啊！依家就即刻切開佢嚟試下先。佢上面係鋪滿呢啲開心果碎啦，同埋有勁濃郁嘅開心果醬喺度咯。哦，哇！瀑布咁流晒出嚟，喂！淨係呢一幕你都食指大動啦，係咪先，大佬啊？裏邊可以話係一個開心果醬嘅泳池咯，佢係泳池啲開心果醬嗰啲水啊，全部湧晒出嚟㗎！哇！急不及待，急不及待！而家試一個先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開心果？我就超中意食開心果，而佢呢個開心果醬咧，浸沒咗你成個人嘅嗰種感覺。咁咩嚟㗎？阻住我食嘢？哇！突擊任務，原來今次都係有突擊任務嘅喎。係啦，今次嘅突擊任務咧就係落單唔該啊！咁用茶餐廳嘅術語啦，或者你自己獨有嘅用詞符號，幫製作組落單，可以完整覆單就有獎。喂，其實係咪你哋自己想食，然之後揾我嚟玩咋？好啦，你哋想食咩？我幫你落。好，第一個厚多士飛邊烘底多牛油太陽蛋奶茶轉煉奶。第一個厚多士飛邊太陽蛋茶酒要煉奶。好，第二個番茄焗豬扒飯炒底凍檸茶濃茶底。凍檸茶咩底話？濃茶底。哦。第三個芝士焗牛腩飯大火扣底炒底凍央多奶少啡少甜多冰。好，第二同第三都喺我手上啦。咁究竟我寫得啱唔啱咧？啱唔啱？70分。我諗住會有90分嘅喎。爭啲咩啊？爭啲咩啊？爭啲咩啊？哎呀，多牛油同烘底冇寫到。喂，70分喎，都有獎啊！不得了呢個。哇！你就咁望落去啊，你 feel 唔 feel 到兩隻字係咩啊？唔係好食啊，係邪惡啊！即刻睇下呢個咁邪惡嘅包究竟係咩名堂先？哦，原來佢係烤菠蘿芝士漢堡菠蘿包。一齊數下有幾多層呢個？一層菠蘿皮啦，然之後2層係個包啦，第3層係個菠蘿。哇！呢個係真係有菠蘿嘅菠蘿包嚟嘅喎。然之後第4層半溶嘅芝士，第5層就係塊牛肉漢堡嚟咯。食飽埋單咯！嗱，呢一張單咧就我哋請隔離台嘅，呢一張單咧就我嘅。咁兩張單加埋其實都唔係好貴啫，我又食得開心，製作咗又埋得放心。咁呢兩張單就由開飯練習生去埋單啦，多謝！好啦，今日食完呢個君蘭冰室啦，其實真係幾震撼㗎，因為佢裏邊好多食物啦，都加咗好多唔同嘅創意喺裏邊，真係有別於一般出邊嘅茶餐廳㗎。而今日嘅開飯指數咧，有4粒開飯仔咁多㗎，耶！係啦，同埋咧，大家都可以喺下邊留個 comment 玩埋呢個 giveaway 㗎喎。仲有，如果想支持我 Ivan 可以攞到呢個開飯練習生冠軍嘅話，記住要 like 同 share 呢一條片，仲有要 subscribe 埋 OpenRice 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我哋就下一集開飯練習生見，拜拜。
富邦銀行特約開飯仔 Tips， 用富邦 Visa 信用卡喺 OpenRice 埋單，訂餐或者外賣自取，最多減400蚊。今個夏天越食越賺。